成日都聽到有人話喺英國生活好貴，出去食餐飯都起碼要10磅至20磅到。究竟喺呢度生活係咪真係咁貴呢？所以咧，我今日就喺度分享我倫敦生活嘅慳錢方法啦。如果就嚟呢度讀書嘅你，或者已經喺度生活緊嘅呢，相信呢條片會幫你慳到唔少錢。咁到底喺英國生活係咪真係咁貴呢？我問咗 AI 呢個問題，佢覆我：如果和香港相比，英國整體生活成本算高，但差異很大，取決於你住哪裡和生活方式。以你現在倫敦讀書的情況來說，倫敦是全英國生活成本最高的城市之一。咁究竟點樣可以用最少嘅成本慳到最多嘅錢呢？倫敦交通咧都係一個幾大嘅開支嘅，因為倫敦地方大，佢就分咗唔同嘅 zone 啦，而 zone 1就係最中心嘅地方，再擴展開去咧就係 zone 2、zone 3，如此類推啦。如果你跨越得越多 zone 咧，佢車費咧就會越貴嘅。但有一樣嘢好值得注意嘅就係 peak hour 時間咧，就係朝早嘅6點半到9點半，同埋晏晝4點到夜晚7點咯。喺度補充翻一句先，例如咧佢 peak time hour 係夜晚7點鐘結束啦，咁如果你係6點57分或者之後入閘嘅話呢，佢就會當你係 non-peak time hour 嘅車費計算啦。咁如果你係57分之前入閘嘅話呢，咁佢都會係當你 peak time hour 嘅車費嘅。咁所以有時爭幾分鐘，其實都可以慳到幾磅嘅。身為學生嘅你呢，就可以申請 Student Oyster 卡，或者將個 Rail 卡拎落去張 Oyster 卡嗰度。咁 non-peak time 嘅時候就會有25% 嘅 discount 噶啦。所以呢，我都係會盡量避開 peak hour 嘅。Eurostar 有時會有啲好平嘅飛，大概30幾磅就一程啦。但係佢哋出發嘅時間呢，一係就係勁早，一係就勁晏。咁所以大家就要衡量下，究竟要唔要買呢啲飛啦。但好似我呢啲後生仔咁樣呢，有平飛，咁就梗係捱到個時間啦。英國有好多唔同嘅超市，例如 Marks and Spencer、Waitrose、Whole Foods、Tesco、Sainsbury、Lidl、Aldi。如果講最平嘅話呢，我就覺得 Lidl 同 Aldi 係最有性價比啦，佢哋嘅質素都唔錯，但係就會比其他超市嘅價錢再平啲啦。平時呢，我買1個禮拜嘅餸係大概30至40磅左右啦。今日就帶大家同我一齊去超市買餸，順便同大家分享下喺英國買餸究竟可以點樣慳錢啊！喺買餸嘅時候呢，例如買牛扒，你見到呢2塊部位呢，雖然係唔同啦，口感都可能會有唔同，但喺我眼中都係牛肉一塊啫。咁所以我就通常會睇佢每1kg 嘅價錢啦，因為有時同樣係牛肉1kg 嘅價錢，其實都可以爭咁啲嘅。咁喺英國生活呢，一定要有佢超市嘅會員卡，例如係 Tesco Club 卡或者 Little Plus 啊。同埋呢 Tesco 呢，好多時候都會有 Club 卡 price 嘅，咁所以有佢嘅會員卡呢，就會相對平啲嘅。當你消費到某一個額度嘅時候，佢又會有 voucher 俾你嘅。而 Little Plus 呢，就會喺你消費到某個金額就免費送你 bakery 蔬菜或者啲 coupon， 咁所以儲落嚟都慳到唔少錢嘅。咁我就最中意喺超市揾呢啲黃色貼紙嘅嘢食啦。呢啲通常係就嚟到期嘅嘢食，超市為咗唔浪費，就會用一個好平嘅價錢賣出去啦。咁至於折扣嘅時間呢，我暫時都唔係好清楚啦。但係我見到網上面有人整理出嚟，就係朝早9點到11點，晏晝2點到4點，同埋夜晚7點之後。咁通常夜晚係最平嘅嗰段時間嚟嘅。如果你唔夠時間煮嘢食嘅話呢，有一個 app 我都幾推介嘅，就係 Too Good To Go 啦。咁佢係咩嚟嘅呢？就係一啲餐廳或者 bakery 會將當日賣唔晒嘅嘢食整成一個盲盒，然後喺呢個平台低價賣出。呢一啲盲盒呢，通常一盒係3至7磅到啦，而裡面嘢食原價值10至15磅。當然，裡面嘢食嘅份量其實都唔少嘅。但係買呢一個盲盒嘅時候呢，就一定要睇佢嘅評分啦。我就覺得如果係3分或者以下嘅盲盒呢，就好容易會抽到啲中伏嘅嘢。咁同埋有啲商家佢係會比較遲先會發放呢啲盲盒嘅，咁所以大家買嘅時候都要留意下啦。第5樣嘢就係免費發放嘢食嘅 app 啦。咁呢一個 app 就叫做 Olio 啦。咁有啲人會將佢哋買多咗嘅嘢食，或者餐廳會將佢哋剩低嘅嘢食免費嘅喺呢個平台度發放。咁所以如果好彩嘅話呢，有時就會喺呢個平台度免費到攞到嘢食嘅。有時出街食飯呢，我都會用到 The Fork 呢個 app 啊。呢一個 app 佢上面有啲餐廳你預先 book 咗位呢，就會有折扣嘅。所以有時同 friend 出街食飯用呢個 app 其實都會幾抵嘅。其
其實買嘢咧，亦都唔一定要買最新噶啦，尤其是對啲留學生嚟講。咁咧，英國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二手平台啦，例如係 eBay、Vinted， 好多人就會喺呢個平台度買佢哋嘅家私啊、廚具啊或者書等等。有時咧可以用平啲嘅價錢就買到你想要嘅嘢噶啦。除咗慳錢之外咧，其實都仲有少少方法係可以賺翻啲錢嘅。咁就係現金回饋嘅網站，即係 Top Cashback 啦或者 Jam Donut 嘅。佢咧唔單止網購係可以有現金回贈啦，連交水費、電費都可以嘅。雖然咧我就未試過，但係大家可以研究下。喺倫敦生活貴係事實嚟嘅，但如果識得用呢啲方法，其實都可以慳到唔少嘅錢嘅。如果你都有其他慳錢嘅方法咧，不妨都可以喺度 comment 低。咁大家記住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同埋 like 呢條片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